歡迎大家再次返嚟 AMWG。咁今日呢，我哋會講一個好有趣嘅話題嘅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呢？勞力士大部分嘅運動款式呢，都有好多唔同嘅花名嘅。今日呢，我哋主要會介紹5位卡通人物。第一位首先要出場嘅呢，就係 Marvel 系列入邊嘅變形俠醫 Hulk。其實除咗佢嘅綠色錶面同埋綠色陶瓷外圈之外呢，其實呢一隻嘅 Hulk Submariner 呢，佢個 case 咧係肥大咗同埋厚咗嘅。所以就可能因為咁啦，就似翻呢個大隻嘅變形俠醫啦。呢一隻錶嘅推出呢，亦都係首次勞力士用上綠色錶面嘅手錶。而留意翻綠水鬼錶面嘅夜光黑度呢，係比黑水鬼大嘅。呢一種大粒夜光嘅錶面呢，亦都有人叫做 Maxi Dial。所以集合咗以上咁多嘢之後呢，呢一隻手錶呢，望落去呢就好似好大隻，好似變形俠醫 Hulk 咁啦。嚟到下一位要出場嘅呢，就係 DC 出品嘅蝙蝠俠啦 Batman。咁喺介紹之前呢，澄清一下先，咁所有勞力士嘅花名呢，都唔係勞力士自己改嘅，全部都係因為一啲網民自己改出嚟嘅，甚至係勞力士嘅溫布頓面啦，勞力士亦都冇承認過呢一個係叫做溫布頓面嘅。喺2013年入邊呢，勞力士推出咗呢一隻 Batman 呢，可以話係轟動全球啊！因為呢一隻 Batman 嘅外圈咧，喺勞力士首次用上咗2個顏色嘅陶瓷圈，而呢個藍色同埋黑色嘅外圈咧，就顯現咗好似 Batman 嘅神秘一面啊！因為 Batman 主要用上嘅顏色咧，都係黑色、藍色同埋灰色嘅。呢一隻手錶嘅錶帶咧，有2個版本嘅，就係板帶同埋珠帶啦。而珠帶嘅版本咧，亦被人譽為叫做 Batgirl。下一隻要出場嘅咧就係 Bart Simpson 啦。我哋要介紹呢一隻嘅咧就係舊裝嘅勞力士，型號係5513。而呢一隻勞力士咧，亦都係勞力士以嚟第一隻被人以卡通人物命名嘅手錶。呢一隻手錶叫做 Simpson 嘅原因咧，就係錶面上面嘅皇冠 logo 咧，就好似 Simpson 個頭咁樣啊。其實睇真啲咧，係真係幾似嘅。除咗一個咁特別嘅皇冠 logo 之外咧，呢一個勞力士嘅字樣嘅間距咧，字母之間嘅距離咧都略微靠近嘅。一隻咁經典、咁古董嘅真正勞力士 Vintage 手錶，被加上呢一個 Simpson 嘅名咧，的確係有啲搞笑嘅。下一隻要出場嘅呢，就係十分勁嘅藍精靈啊！佢被譽為藍精靈嘅原因咧，主要係佢嘅藍色錶面同埋藍色外圈啦。咁呢個大家相信都睇到㗎。咁藍精靈咧，主要係白色同藍色為主嘅。咁呢一隻錶咧，佢係用咗18K 外殼嘅，所以配上咗呢個白金外殼同埋錶帶之後咧，就好似一隻藍精靈咁嘅樣啦。雖然呢隻手錶咧生產咗12年啦，由2008年至到2020年啦，但係呢一隻手錶嘅產量咧係非常之少嘅，所以大家喺市面上面咧都唔多見到呢一隻手錶嘅流出。最後一位出場嘅帶大家嚟到迪士尼啊！亦都翻嚟綠水鬼啦，佢就係 Kermit the Frog。而呢一隻咧，亦都係勞力士第一代嘅綠水鬼嚟嘅，用咗綠色嘅鋁片外圈，同埋搭上咗呢個黑色嘅錶面嘅。主要係因為呢個鋁片外圈嘅綠色咧，唔係一個深實嘅綠色嚟嘅，比較可能叫做青 BB 嘅綠色啦。咁就同呢個 Kermit 嘅綠色咧係非常之接近。而錶面上面白色嘅夜光點咧，都係 Maxi Dial 嚟嘅，咁就好似 Kermit 嘅2隻眼睛咁大嘅。咁關於勞力士卡通人物嘅花名呢，我哋今日就介紹住咁多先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勞力士更多手錶款式嘅花名呢，或者想同我哋分享一下嘅話呢，歡迎 join 我哋嘅 Facebook group。同時亦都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我哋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關於手錶嘅有趣資訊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見。